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法國碟頭飯，都好隨意嘅一個法式白汁雞扒。oui oui， 即刻開始。好，呢度咧就有啲雞扒啦，我哋咧揾3塊咁多，揾個兜喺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我攤呢個出嚟先，跟住鹽、黑胡椒，跟住就捽下佢啦。唔多嘅，好，跟住放翻喺個兜度，好簡單啊嚇！醃佢咧就起碼20分鐘。假如你唔係即刻做嘅話咧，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。好，而家我哋繼續做其他嘢。跟住要處理咧就係蘑菇啦。咁我哋買咗啲白蘑菇啦。嗱，蘑菇咧其實我哋咧唔好洗佢喎。嗱，我哋有2個方法去處理啲蘑菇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用一個濕濕地嘅布啦嚇，咁就係抹一抹個面，咁就 OK 噶啦。第二個處理方法咧就麻煩啲嘅，不過咧其實啲法國人有陣時啲靚啲嘅餐廳咧都會做呢樣嘢嘅，就係咩咧？幫蘑菇批皮啦。嗱，我哋咧用把刀仔啦，然後喺嗰個底部刮一刮，跟住就搣咗啲皮出嚟啦。如此類推，我哋咧就可以慢慢將啲蘑菇批晒皮。好啦，如果你再想過癮啲嘅話咧，我哋咧反一反把刀，跟住咧就喺個蘑菇嘅中心咧，咁樣咧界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就係將呢一個蘑菇咧雕花，跟住咧你嗰個蘑菇咧就會好靚仔啦。係啦，咁就好靚啦。咁睇你想唔想做咯噃？繼續。哇！話咁快咧就已經係搞掂啦，幾靚 macaron 咁樣啊，真係咁梗係啦。一係唔雕，一係咧就雕盡佢啊！呢一個咧我都覺得係一個 very good deal 嚟嘅。sorry。繼續好，另外一個咧我就揾咗一個大嘅 portobello 出嚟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哋就唔搣皮啦，因為我想要翻個色嘅。因為佢一搣皮咧，咁佢係變咗白色，咁就2個一樣嘅費事啦。咁我哋咧用一塊濕濕地嘅布咧抹一抹佢 ，OK，very nice。然後我哋再將佢切開，好靚啦，咁樣一半啦，咁樣啦，very nice。好啦，搞掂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切呢一個洋葱。洋葱咧，我哋用多啲啦。今次我哋用1個洋葱。我哋咧都係切幼絲啦。好嗱，洋葱切完。你仲要搞埋呢一個就係蒜蓉啦 ，OK？ 嗱，唔使一定係蒜蓉嘅，呢個我新鮮㗎，你唔使一定自己磨新鮮蒜蓉，你可以咧將佢切片都 OK 嘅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蒜蓉咧你見唔到，但食到個味又聞到個香咧，咁就好似高級啲咁咯嚇 ，OK？ 好啦，搞到埋個蒜蓉之後咧，你可能會問雞扒我哋使唔使切件咧？咁樣最好唔好全嚿去做嘅話咧，佢就會更加 juicy 㗎啦 ，OK？基本上我哋切切剁剁嘅嘢經已搞掂，可以埋鑊㗎啦噃。好啦，我哋埋鑊去做啦噃。首先咧，我哋開咗一個中火，然後牛油，哇正啊！煮法佢係點可以冇牛油啊？跟住你話使唔使咁多啊？嗱，呢一個牛油咧，其實咧。會用嚟做埋一陣咧嗰個叫做麵撈嘅。嗱，麵撈咧其實咧喺法國菜咧成日都會做到嘅，而咧你出去茶餐廳咧食嗰啲醬汁咧都有機會咧係用麵撈去做俾你嘅。咩叫麵撈咧？就係油啦，再加麵粉去做嘅。法國菜咧就多數都係用牛油、無鹽牛油加麵粉去做嘅。咁中國人都有嘅，咁通常佢哋就係豬油去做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會用呢一個咁多牛油咧？因為剩翻嗰啲牛油咧，我哋一陣會做麵撈啦嚇。仲有咁啊，其實咧你會話啊，你話油啊，咁我可唔可以用其他油唔用牛油啊？咁樣首先呢個係法國菜，梗係要用牛油啦。第二呢一個叫做英文啦嚇，就係 chicken fricassee 咧嚇。咁啊 fricassee 咧其實咧叫做所謂傳統嘅方法咧，都係要用牛油去做嘅咁樣。但係當然你話用其他油得唔得咧？係得嘅，冇好食咯。抽起先，好啦，我哋叫呢啲牛油起泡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嗰啲雞扒落去咯喎。當然咧就係皮落先啦。然後繼續咧，我哋就用中火咧，係將嗰個雞扒咧係煎到佢有少少
啡啡地色、淺啡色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我哋要啲咁多淺啡色嘅啫。咁啊個皮開始咗 ready 嘅話咧，我哋就反一反，就再煎一煎佢。嗱，時間上咧就真係冇一個參考啦，你要用肉眼去睇咯噃。OK， 嗱個火咧就唔使太猛㗎嚇，我哋中慢火至到中火都 OK 嘅，煎一煎佢先。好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咧嗰個雞皮咧，其實真係好輕嘅啡色嘅啫，少少嘅啫。好啦，咁咧另外一邊咧，亦都係煎好咗啲咁多，咁我哋咧就放喺一個呢度先 ，OK， 咁啊由佢咧起起啦，跟住火不用熄，落洋葱，咁啊而家咧你甚至乎可以開大少少個火啦，咁啊炒一炒嗰啲洋葱。咁你見到一粒粒啡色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煮燶咗少少嘅奶啊，因為牛入邊有奶噶嘛，咁佢哋入邊咧就有啲乳脂啦，其實咁啊，於是乎咧就高溫就煮燶咗少少啦。但係咧唔使擔心，呢啲係好香嘅嘢嚟嘅。好，跟住落嗰啲菇啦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好啦，兜兜佢哋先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哇，做好多油喎，啱晒啦！呢啲油就係我哋要用嚟做麵撈啦。OK， 中筋麵粉，跟住咧我哋就連埋啲洋葱啊、菇啊一齊炒下佢啦，兜下佢啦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喺平底鑊做嘅話咧，其實用呢啲咁樣嘅孤寒寡做咧係會好啲嘅。咁啊記住，如果你係要買嘅話，買一個咧就係耐熱嘅，即係可以高溫炒嘢嘅孤寒寡啦。OK， 因為咧有陣時有啲烘焙店咧佢會有孤寒寡賣嘅，但係咧佢嗰啲咧未必係俾高溫用喎，即係唔係煮嘢用喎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留意啦。咁有陣時有啲人買翻嚟之後，喂，點解煮兩嘢跟住就溶咗嘅咁樣？因為嗰個唔係用嚟煮嘢嘅孤寒寡咯。OK， 記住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咧就落蒜蓉，輕輕咧煎一煎佢，等嗰啲香味出咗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撈埋佢啦。然後雞湯。記住撈佢啦，好，跟住咧再加啲咁多水啦，然後咧搞下佢，咁要煮滾翻佢喎。好啦，你見佢煮滾咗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放翻嗰啲雞扒落去先，有少少繁複嘅呢個。好，然後我哋咧就校翻呢一個細火，由佢咧喺度煮10分鐘，10分鐘開蓋，由佢喺度煮10分鐘。收一收水之餘咧，仲可以煮一煮個雞嚇，10分鐘細火由佢煮下 ，OK？ 好啦，10分鐘之後，我哋咧就將個雞扒咧攞翻出嚟先喎，咪放翻喺頭先嗰個呢度啦。好，哇，正啦！呢個汁咧 very nice 啊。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調味啦，當然鹽啦，然後少少咧 Dijon mustard，OK？ 撈佢。嗱，當然你話我唔中意食芥辣喎，唔落得唔得啊？得，但係咧我就覺得落咗之後咧，嗰個味道咧，我自己係會中意啲嘅。咁啊，你可以試下 ，OK？ 唔中意冇問題，不用落。嗱，假如咧你唔落芥辣嘅話咧，就要落多少少鹽喎，因為咧芥辣本身係鹹嘅。咁如果你唔落嘅話咧，咁要燉翻勻佢啦 ，OK？ 咁啊自己試下味咯噃。好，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咧就放呢個忌廉啦。撈先，跟住我哋開翻呢一個中火煮一煮佢，收一收汁，等佢結身少少。你預咧大概 around 5分鐘到啦 ，OK？ 中慢火啦嚇，中慢火啦，5分鐘，費事太勁啊一陣 ，OK？ 等佢收一收水先。好啦，啲汁咧就煮到咧結咗好多啦 ，which is 咧。就係最正嘅狀態啦 ，very nice。然後又閂翻細火啦，跟住咧我哋放翻啲雞落去，吔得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！呢個真係撈飯喎，唔好意思啊，整嚿蘑菇先，哇真係幾靚啊，整得。好雞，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！食嘢啦！好滑啊隻雞，好滑啊，好食啊！好好味，哇！即刻拍埋雞先，菇 ，of course，
超正。頭先咪話你可以選擇唔加呢個芥辣嘅，我覺得唔好啊，你一定要加，因為實在加咗之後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OK， 試下落啲咁多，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啲咁多試下，你唔覺嘅。OK， 一定要跟住嚟食呢個一鍋過，又可以帶下飯，哇正，好好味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哇，買汁先，